如果我而家將你即刻收監，係咪最好嘅安排啊？慘啦，今次就喺度喪命，唔通死喺呢度？好耐冇同大家傾偈啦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我點樣可以保持自己有一個正念、正能量嘅，因為我覺得好緊要嘅呢樣嘢，因為人生咧就會遇到好多挫折或者唔順境嘅事嘅。咁點樣去調整自己嘅心態咧？呢個我覺得大家係需要去注意咯。所以我想將我自己嘅經歷話俾你聽。曾經你都知啦，大家疫情嘅時間啦，工作量又減少啦，有好多不如意嘅事啦，出發又要隔離啦。咁我就喺隔離期間咧，就係上網睇一啲嘢，睇到一篇文章就寫住係叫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。咁個故事入邊係講咩嘅咧？我同大家分享下好唔好啊？佢入邊咧就係講話有一個國家啦，有一個國王，平時唔係好中意做嘢嘅，咁中意去打獵啦，同埋有時間嘅時候咧，好中意同埋佢嘅丞相咧微服出巡去睇下啲民情係點嘅。咁而呢個丞相係咩人咧？呢個丞相咧，佢得閒嘅時候咧，佢就好中意研究一啲宇宙嘅真理係點樣嘅。咁所以咧，佢有一句格言就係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。咁試完個故事係點咧？就係個國王咧有一次出去打獵，咁同埋啲衛兵出去啦，咁見到一隻野豹，佢想打個野豹啦，咁一路追，自己係追咗離開咗啲衛兵，咁追得好快，追到個野豹啦，佢諗住一箭就可以射到佢啦，一箭一射，真係射到喎，射落條野豹條頸度，咁隻豹咧就瞓低咗，咁佢見個豹唔喐，以為佢死咗啦，咁啲衛兵又未趕到嚟，佢自己諗住走埋去查下呢隻豹係點嘅情況啦，自己嘅戰利品啊嘛。咁點知一埋去嘅時候咧，嗰隻野豹原來未死嘅，就用佢最後一口氣一撲落個皇帝度。個皇帝心諗慘啦，今次就喺度喪命，唔通死喺呢度？咁好彩啱啱一撲佢嘅時候，後邊啲衛兵趕到啦，一箭射落去豹度。咁但係嗰一下咧，射落去豹度，隻豹一死離開佢身體嗰下咧，佢就會覺得咦，點解手指尾突然間涼一涼嘅？咁一睇，原來喺豹臨死之前咧就咬咗佢手指尾一截走先至死。佢嗰下就好唔開心、好嬲、好想揾人發脾氣啦。咁但係心諗又其他人冇錯啊，係自己心急咗啫。呢個怒氣係無從可以發啊。咁翻去宮廷嘅時候，就揾呢個丞相出嚟一齊食飯，咁講翻呢件事俾佢聽。咁丞相一聽到呢件事咧，即刻笑笑口，就同個皇帝講啦：大王啊，呢個都係最好嘅安排嚟嘅。咁大王一聽到就好嬲啦，喂，有冇搞錯啊？我冇隻手指尾，你仲話係最好嘅安排？咁佢話：確實係啊，應該係最好嘅安排嚟㗎。跟住大王就好嬲啦，將頭先想發嘅怒氣就全部發喺佢嘅身上，就話啦：如果我而家將你即刻收監，係咪最好嘅安排啊？咁個丞相就話：大王應該都係最好嘅安排嚟嘅。咁大王仲更加嬲啦，佢話：咁我而家即刻拖你出去斬頭，係咪最好嘅安排啊？咁個丞相諗一諗，都係笑笑口。如果大王有咁嘅決定，都應該係最好嘅安排嚟嘅。咁個大王就即刻拍掌叫人嚟將佢拉出去，諗住斬頭啦。啱啱衛兵將佢拉出去嘅時候咧，哇！佢心即刻諗，有少少後悔啦。哇！呢個丞相成日陪我微服出巡，都係我好嘅知己嚟嘅喎。咁樣斬死咗佢，好似又唔係好啱。但係嗰個怒氣又落唔到，又落唔到台。咁同啲衛兵講：喂，將佢收監先，暫時免佢一死先，將佢收監。咁將佢收咗監啦。咁收咗監之後咧，嗰個大王過咗1個月之後咧，佢係想微服出巡去睇下啲民情點啊。諗一諗，咦，個丞相喺監入邊喎，冇人可以陪到佢去喎，唔通呢個時候放佢出嚟？但係又係面子問題啊，放佢出嚟自己點過得去啊？咁諗一諗啊，算啦，咁自己微服出巡去睇一睇啦，照行啦。咁佢自己出去嘅時候咧，行到一個山林嗰度咧，突然間衝咗一啲野人，塊面畫到紅色啊、黃色啊、藍色啊咁樣樣，就捉住佢啦。咁捉住咗佢咧，就拖咗佢上山。咁呢個係皇帝嚟噶嘛？咁佢平時咧鍛鍊得好好嘅，啲身體嘅肌肉啊，同埋啲皮膚咧，哇，白白淨淨好靚嘅，一睇就係帝王之相。咁捉咗佢山上面咧，佢心諗：哎呀，我聽過係有呢啲咁嘅野人㗎。今日正咧就係月圓每逢月圓佢哋要揾啲祭品㗎喎，死啦！唔通今日我會做咗啲祭品點算咧？咁個祭司就行出嚟啦。哇，好難得喎！有一個咁好嘅祭品，哇！啲皮膚又靚，骨骼又好，哇！冇得頂啦！快啲剝咗啲衫，
整個大嘅鑊，今日月圓要祭咗佢啦。咁個祭司咧就喺度望一望呢個祭品，望一望呢個皇帝，一望呢個祭品唔完全喎，我哋月圓係揾呢個完全嘅祭品喎。你睇佢冇咗個手指嘅，有冇搞錯？你哋點捉祭品㗎？快啲趕佢走啊！啲唔完全嘅唔好喺度影響我哋嗰啲時運啊！快啲趕佢走。跟住個皇帝就好開心啦，噼里啪啦跑翻皇宮，心諗：咦，唔通個丞相真係講得啱？呢啲真係最好嘅安排。冇咗隻手指，翻嚟執翻條命，即刻就放翻丞相出嚟啦。咁啊，同佢擺翻圍酒，慶祝佢執翻條命，又慶祝呢個丞相可以放監啦。咁啊，同丞相講翻呢件事啊！哇，係咪最好安排啊？個丞相咧就話：係啊，大王，有時啲事咧真係最好嘅安排嚟㗎，你都唔知道㗎。咁個皇帝就話：唉，好開心啦！個皇帝突然間諗啦，我自己執翻條命就係最好嘅安排啫。你無端端俾我困咗一個月，唔通又係最好嘅安排咩？跟住個丞相諗一諗，一笑就話啦：大王，呢個都係最好嘅安排。你諗下，如果你唔係困咗我喺監度，你出去微服私訪嘅時候，一定係揾我陪住你㗎。咁當我啲野人捉咗你上山，發覺你個身體唔完全嘅時候，揾邊個去祭祀咧？一定係揾我㗎啦。咁所以你困咗我喺監度，我都係執翻條命。呢個都係最好嘅安排嚟㗎。嗱，個故事就係咁啦。咁我聽完呢個故事之後咧，我覺得個內容係幾好嘅，即係幾啟發到自己對唔同嘅事物應該點去諗嘅。但我相信好多人咧都可能會講：喂，你咁樣諗啫，未必真係有好嘅安排出現㗎嘛。就好似呢本書咁講，佢一路諗有好嘅安排，一路都冇好嘅安排，到最尾都冇好嘅收場。咁但係係咪真係唔好咧？未必㗎喎。咁起碼你當一刻令到自己舒服咗，再去面對後邊嘅嘢啊。咁有冇真係好嘅安排？大家唔好諗咁多啦，大家活好當下先。因為過去嘅嘢已經過去咗，亦都唔需要追溯。未來嘅嘢你又未知，擔心嚟做咩咧？呢一刻令到自己嘅心態好係好重要。有時啲嘢都幾奇妙嘅。跟住我經過一啲書店咧，我又見到一本書，又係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。咁加醋住嘅。我買咗嚟睇啦。咁我覺得非常之好。入邊佢用一啲短故事嘅形式咧，講俾大家聽一啲人生嘅哲理啦，同埋諗嘢嘅方法應該係點啦，點樣要去用一啲正能量、正念去諗一啲唔同嘅事物啦。佢有3本我都買晒嚟睇。咁睇完之後，我覺得幾受用嘅，幾好嘅。因為其實人生就係咁噶啦，梗係會有順境，又會有逆境啦。即係等於有日出就會有日落，梗係會有好運嘅時候，有唔好運嘅時候。一定會遇到嘅。咁但係當你遇到一啲你自己覺得唔係咁順利啊，或者係遇到一啲逆境嘅時候，你應該點去面對咧？應該點去諗咧？其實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。呢句説話係幾好嘅。當你遇到一啲覺得自己唔順心唔順意嘅時候，你咪去諗其實都可能係好嘅安排嚟嘅，話唔定真係好咧。點解要咁樣去諗咧？因為好多時當發生一啲唔順意或者逆境嘅時候咧，你當時嘅情緒咧就會備受困擾嘅。可能會做一啲唔好嘅決定啊，或者係做一啲錯嘅決定嘅。咁但係往往你而家經歷過之後，你調翻轉諗，可能你過翻幾日或者一個禮拜，去諗翻嗰件事，其實嗰件事其實好小事都唔定。但係當刻，因為你被你自己嘅情緒影響咗，你覺得嗰件事係好大件事。咁所以就係人生有呢啲經驗之後咧，當你發生呢啲嘢嘅時候，你喺度諗佢，可能係一個好嘅安排嚟嘅。咁話唔定真係日後會有啲好嘅安排出嚟嘅，即係起碼你當一刻唔會俾一啲唔好嘅情緒影響到自己嘅決定先，係咪？所以咧，我之後咧，我覺得係幾好啊嘛。我就將呢本書咧，我就慢慢去錄咗去做有聲書。有啲人唔係好中意睇書啊，或者比較中意聽嘢會好啲啊。我而家都錄咗差唔多30幾篇啦。咁我希望可以有時間就再錄，有時間就再錄。咁希望可以多啲人可以聽到一啲唔同呢啲嘅道理啊，或者係可以令到大家對唔同嘅事物有多啲嘅正能量啊，心態上啊，或者係行為上啊，都會對自己有好嘅幫助咯。如果你哋想聽嘅就留言話俾我聽，我一係放少片段俾你聽下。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。加措活佛著，馬德鐘聲演。心中有痛，也要捨得。好多事情唔係逃避就可以解決，好多嘢唔係掩飾就可以抹咗佢。冇乜邊個可以做到所有人都滿意。就算你再圓滑，喺利益衝突之下，
亦都唔可能將一切都做到皆大歡喜。總會有啲人受傷。當出現矛盾嘅時候，需要取捨嘅時候，我哋一定要清楚自己想要啲乜嘢，應該捨棄嘅，哪怕係再痛，都要捨棄咗佢。若果心存僥倖，或者最後原本想留低嘅，都留唔住。我曾經遇到過一個咁樣嘅修行者，佢話佢修行係為咗逃避現實，逃避現實中嘅喧鬧、嘈雜同埋人生諸多嘅唔好嘅嘢。呢個顯然係對修行嘅誤解。我話俾佢聽，修行同生活係一樣嘅，並唔係為咗逃避，而係為咗面對。如果為咗逃避而修行，咁你已經離開修行十分遠，而且會越嚟越遠。前進嘅路上係有汗水同埋淚水嘅，難免會為咗某啲人同某啲事而傷心難過。但我哋絕對唔能夠沉迷喺呢個已經成為過去嘅傷心過程入邊，更加唔能夠逃避。事情並唔會因為我哋逃避而得以化解。就算可以躲低一時，流傳喺你內心深處嘅陰影，始終係揮之不去。就好似世界上邊始終會存在陽光照耀喺唔同嘅地方，無論點樣努力，都唔可能皆大歡喜，總會有人得到，總會有人失去。呢個就係世界運行根本嘅法則之一。我一直都認為，人生中真正嘅喜樂係源自於對於痛苦嘅領悟。冇經歷過痛苦嘅人，唔可能感受到快樂。正確咁面對得到同失去，得到嘅就應該得到，失去嘅就由佢失去，而唔係心存僥倖咁百般挽留。只有經歷過呢啲嘢，並且有好深嘅感悟，我哋先會懂得珍惜。而呢種珍惜，正係人生嘅寶藏，可以俾我哋帶嚟一個快意無悔嘅人生。一個人喺修行嘅時候，係冇辦法回避嗰啲俾我哋帶嚟痛苦嘅人同埋事嘅。無論係逃避定係掩飾，都唔係生活嘅本質。痛苦從來都係我哋精神嘅上司，只有精神上面得到啦，先至會達到一個更高嘅境界。